1962年8月27日，香港東南面1300里外嘅太平洋海面有一個熱帶低氣壓形成，到第二日已經增強成為一個熱帶風暴，改名溫黛。8月29號，美國偵察機飛入溫黛風眼之內，並且報告颱風已經達到颶風程度。當時溫黛嘅覆蓋範圍已經達到1000里。30號晚上7點45分，溫黛距離香港400里，天文台掛起1號戒備信號。31號下晝4點10分，改掛3號風球，開始落雨。晚上10點50分，天文台估計溫黛將會喺第二日10分接近香港，改掛相等於現時8號東北烈風嘅7號風球。9月1號凌晨4時15分，9號風球。2個小時之後，香港10號風球。呢集咧就係台長扯波嗰陣時嘅用嘅表格。颱風溫黛打香港嗰陣時咧，咁呢個咧就係10號風球嚇，佢特登用紅筆寫嘅。溫黛咧佢嚟嗰次有2樣好特別嘅，就係咧佢嗰個陣風紀錄好強，天文台總部咧錄到145海里時速嘅陣風，呢個紀錄直到而家咧就都仲未破嘅。所以佢風大。第二呢，就佢引起個風暴潮都好犀利，加埋浪咧就有20尺以上咁高嘅。咁呢種咁嘅風暴潮咧就係真係幾十年一次。溫黛有幾強勁，仲可以從佢嘅氣壓度睇到。氣壓越低，颱風就會越強。呢個圖表顯示溫黛橫過香港嘅時候，氣壓暴跌到只有953.2帕斯卡。呢個都係一個紀錄。當時市區風勢猛烈，汽車翻倒，招牌雜物橫飛，棚架倒冧，甚至連巨型嘅輪船都沉沒。溫黛嘅破壞力強咧，因為佢行咗條對香港嚟講係最差嘅路線，就係佢喺橫瀾島附近咧，一路向呢邊咧，然後喺長洲附近過。喺咁嘅情形之下咧，我哋香港啊就長期停留喺佢大風嗰邊，所謂右手邊，所以市區咧覺得特別大風嘅。佢仲有一樣唔好咧，就係吹住東北風咧，就將啲海水咧拱入去呢個吐露港，就造成大嘅風暴潮。溫黛嘅強風將海水推入吐露港，令海水高達20尺，形成好似海嘯一樣嘅風暴潮。當時沙田吐露港一帶仲係鄉村，居民好多都係住喺漁船同簡陋嘅木屋。洶湧嘅巨浪一到，船翻屋塌，最後海水淹沒整個沙田。溫黛帶嚟嘅暴雨亦都非常可怕。翻查當日降雨記錄，喺10號風球前後幾小時，降雨量突然大增，幾個小時就落咗200毫米雨，可以想象當時水浸情況非常惡劣。溫黛襲港，單係沙田就導致150人死，統計全港死傷同失蹤人數近1000，一夜之間無家可歸嘅災民達4萬人。溫黛的確係50年嚟最可怕嘅颱風。